各位朋友們，你哋好啊！呢度咧就係馬來西亞吉隆坡木勒港沙登區嘅素食館。呢間素食館咧，俾我發現到咧，佢係七溝錢。每一份係七溝錢。點解七溝錢咧？佢啲菜咧係菜園菜嚟㗎，全部都跟住少農藥啦，少化學劑嘅。如果有各位朋友們啦你哋有興趣有緣分可以嚟到呢度食齋咧，就嚟嘗試一下啦。呢處咧仲有賣菜㗎，啲菜咧都係一樣，少農藥少化學劑嘅，差唔多咧接近organic㗎啦。菜又有賣啦，咁而家我入去睇下有啲咩好食先啊！而家正啱啱煮緊，呢全部咧就係一份一份咧就係七溝錢㗎啦。如果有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嚟嘗試一下。仲有咧呢嘢就係人布施嘅，嚟食齋嘅。如果有緣分嘅，唔識嚟嘅咧，就可以睇個地址。有興趣請嚟食齋啦，OK。